咁你開咗支筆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篤咗個 logo 先啦。咁你會聽到聲音啦，跟住你可以篤個字啦。咁咧你又係譬如個多音咧就會讀多音嘅，跟住你可以轉翻做普通話啦。咁你再聽到一次音樂聲嘅，跟住咧再篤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係普通話噶啦。有你有子真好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篤翻廣東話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可以喺呢個問號嘅地方，女字代表女孩，子字代表男孩。係啦，咁佢咧就會再有更加多嘅解釋嘅關於呢個字，係啦。咁呢個詞語咧，佢咧就會再多埋啲例句啊，同埋點樣用啦咁樣。另外咧就係如果係筆順嘅部分咧，你篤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會讀晒成個筆順係點樣寫嘅。咁其他嘅部分咧，有英文咧，佢都會讀埋英文嘅咁樣樣。咁基本上咧就係有字呢啲地方你都可以篤啦。跟住呢啲部分咧，你可唔可以默寫到呢個字咧？如果唔記得咗咧，呢4個圈圈代表乜嘢咧，又可以篤翻。咁跟住當咧，如果小朋友佢可以默寫到，咁就可以剔翻啦。咁跟住你就可以分翻唔同類型嘅卡，去針對性同小朋友咧去處理咗佢比較冇咁熟嘅字先咁樣嘅。